數碼廣播，市民的心聲，但願你聽得更清。今年嘅10月呢，我就好唔開心，因為知道你個台嘅事，無奈啦，好多嘢好無奈。咁其實我哋成家都好支持你哋嘅。咁我哋係好希望你哋可以繼續啦。好啊，你無論你哋點嘅樣都好啦，我哋都會一定支持嘅。好啊。好可惜啊，都係聽唔到麥 Sir 把聲。其實我冇諗過你會參加二播嘅。我好欣賞麥 Sir 你嘅，呢個總算係個 Never Give Up 嘅好榜樣。好惆悵咯，覺得即係好 down 咁嘅人。因為就係冇咗你哋咯，就快。其實世界係冇公平噶咯，即係見到大家咁用力，但係似乎得嚟嘅結果都係咁樣。咁但係真係好多謝你哋，即係 SBC 陪住我。數碼廣播，市民的心聲，但願你聽得更清。數碼廣播，市民的心聲，但願你聽得更清。其實世界係冇公平噶咯，即係見到大家咁用力，但係似乎得嚟嘅結果都係咁樣。咁但係每一次當你有希望嗰陣時，就好快有失望啦，覺得好辛苦咯，即係唔知點樣舒緩到自己呢啲情緒啊！希望政府聽到我哋嘅聲音之後，希望佢哋幫下我哋，唔好令到啲公公婆婆啊、大人啊同埋小朋友都聽唔到呢個台。咁想講就係 BBC 其他唔肯住自己大股東咧，佢咁樣扼殺咗 BBC 咧，係根本對好多公公婆婆啊，同埋即係好多需要聽你哋電台，係扼殺晒我哋嗰啲權利咯。數碼廣播，市民的心聲，但願你聽得更清。